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我嘅 YouTube channel， 我係 Wendy。今集介紹阿里山園區內嘅風景區，介紹初級想行山嘅人都輕鬆去到嘅景點。喺開始之前，希望大家可以 follow 我，訂閱我嘅頻道，俾少少鼓勵。我哋落車之後就會先到園外嘅一個景點，但當日實在天氣唔好啊，咩都睇唔到，眼前嘅景色只有樹。園外面有間71便利店，建議大家先喺度補給一下，因為行山嘅過程中都需要一定嘅體力。呢部人參飲料機我就冇試到啦，記得山上嘅氣溫都係比較低啊，要注意保暖。呢度可以買到保暖嘅衣物，見到真係好想買，但係要行山唔可以帶太多嘢喺身上。為食嘅朋友，食完記得將啲垃圾帶走。有儲存開紀念金幣嘅我，又點會錯過今次機會呢？我哋諗到兩邊一齊攞錢一齊扭，原來係唔得噶。呢款金幣機都幾有水準，做工算係幾精細。有阿里山嘅特色火車開始出發啦。因為天氣唔好，所以我今次唔會安排太過急嘅行程，所以今次行程安排比較輕鬆。喺71呢個門口出去，好多人會喺呢個位置打卡影相。繼續行就會到呢度可以買到飛入園區。散客購票處呢度唔可以用 iCash 㗎。大家睇下啲霧吹過嚟嘅情景，真係太誇張啦！我哋跟住路牌行，先去阿里山車站。建議先去個洗手間先，因為呢個洗手間比較乾淨。跟住繼續路牌行，真係見到條斜路都唔想行上去啊！呢度係有餐廳嘅，當然價錢都唔會太平。到咗阿里山車站，不過咁啱呢度要整路，真係有啲黑仔啊！但都要先影張靚相打卡。好在起碼仲有棵紅葉樹，如果唔係，真係喊咗出嚟啊！我哋搭神木線，行動唔方便嘅朋友，呢度記得係有電梯嘅。而家出邊溫度係有攝氏15度，我哋要趕時間買飛，火車要準備開出。入去咯！呢架係懷舊火車，但車內嘅佈置，天花板有好多櫻花圖案，感覺一啲都唔舊，仲保養得非常好。因為所有乘客都係選擇車頭嘅位置，所以我哋今次好成功咁包咗一卡車廂，難得可以包廂，當然一定要瘋強打卡影相啦。因為山上嘅天氣都比較凍，而車窗係打開嘅，所以都唔會太焗。所有車上嘅設備都保養得好好，感覺望落去好似新嘅一樣。開車啦！車上有廣播，行駛嘅時候車廂都會覺得有啲搖，所以都係建議坐喺座位上睇下風景。出邊就好似仙境一樣嘅阿里山。喺車尾影返上車頭，其實感覺一啲都唔差啊！仲有啲進入童話世界嘅感覺。我哋搭嘅車廂編號係竹8507。落車之後記得留意一下月台上面嘅櫻花圖案，設計純樸簡單。我哋就喺兆平車站落車。呢塊車站木牌又係大多數嘅乘客打卡位，呢度距離阿里山要1.3公里。我哋已經到咗海拔2274米，高過大帽山2倍幾啊！用木做嘅車站，連個鐘嘅設計都好有和諧感，有個木做嘅雕刻藝術。車站有好多手信店，我就冇試到，因為一陣有好多路要行，所以不宜食得太飽。喺兆平車站外邊都有木做嘅裝飾。
呢個係維修鐵道嘅工程車，雖然我都唔明點解佢特登沿路折返，應該唔會我影嘢嚇親佢啩。跟住路牌行就會先去到姊妹潭，記得要衡量自己嘅能力，要有足夠嘅體力，以免發生危險。睇下，我哋已經好似入咗童話世界嘅森林。呢幾個公仔係阿里山特有嘅公仔，嘉義昔日又稱木都。阿里山中嘅林木也記錄了森林歷史嘅記憶。木製公仔重新解構，重組森林裏嘅大小事，打造森林限定嘅木頭公仔。如果行綿越線嘅朋友，記得唔好行鐵路，因為行鐵路真係好危險。沿途有好多唔同嘅木頭公仔。呢個係其中一個打卡嘅熱點。如果嚟到呢度，真係要慢慢欣賞環境，欣賞大自然不一樣的世界。呢度可以影到有倒影嘅湖。姊妹潭係天然高山湖泊，水源係由附近嘅小山匯集注入。夏天為滿水位，冬天污水時期嘅水位會降低。森林入邊嘅潭水具有滋養土壤、調節微氣候，並供應毒植物、微生物所需要嘅水分功能，更係建構森林系態中嘅重要因子。呢個湖好似平定到睇到對岸嘅倒影。而佢就係姊妹潭啦。位於阿里山入邊嘅姊妹潭，實際上為兩個大小不一嘅高山湖泊。相傳係兩位山地姊妹因為愛上同一個男人，為咗唔傷害彼此而相繼殉情嘅地方。條路真係鋪得好好啊，可以好輕鬆咁行。但係我哋都需要留意體力嘅分配，樓級比較多，但唔算好難行。呢個森林嘅世界，只要你行慢少少，細心望下周圍嘅環境，就會覺得你已經走入咗大自然嘅懷抱。我哋嚟到呢度，稍為食少少嘢，補充一下體力。我哋就笑咗呢間阿里山在地人百年老店，一直都有人排隊。我估應該都算有名氣嘅老店。咁多種味道入邊，我哋最中意芥末味，但係快烤肉嘅話，如果下次再嚟嘅話，只係食香腸就 OK 啦。我哋仲叫咗個貢丸湯，因為天氣太凍，再加上落雨，所以覺得呢碗湯的確唔錯啊。但係湯嘅溫度唔夠熱，如果可以再熱少少就好啦。之後因為落太大雨啦，就需要趕上行程，所以我就可以大雨中行過呢條阿里山吊橋。因為落太大雨啦，我哋行到神木車站，真係好似黃色暴雨咁，發現原來啱啱經過嘅人都已經坐咗喺車站裏邊度等候。火車終於嚟啦，當然嗱臨上車啦。我哋開始回程啦。雖然呢度對平時行開山嘅朋友嚟講算係低 level， 但為咗安全起見，我唔建議一個人嚟行啊，因為有時行下都會有30分鐘以上嘅時間完全冇人經過。我行嘅呢幾個景點啱晒初級行山人士。如果你又中意大自然，又唔想用太多體力嘅話，我介紹呢幾個景點啱晒你啊！今集講到咁多先啦，記得 follow 我哋 YouTube channel， 撳埋鐘仔同埋俾 like 支持我哋啊！拜拜。